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輝 Sir 啊。油塘駕駛考試中心，一開始我會擺好架車俾你哋準備考試，而你就會走入去報名，報完名上返車，考官就會上你嘅車。上咗你車之後，同你做個視力測驗，叫你望一個車牌，然之後對證件，對完證件，佢叫你開車，咁你就會喺個位度開前、駛前，然之後就會褪後拍一個左 S 位。拍完咗 S 位就會再喺個車位嗰度出返去，靠右邊去，咁就開始路試。咁依家我亦都去埋位，簡單做一做俾你睇。流程方面呢，盡量簡化。咁就因為泊位嘅步驟呢，你哋應該要識嘅嚇。我首先埋位先啦嚇。好，就係呢度啦嚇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啊，開始嘅時候，咁我會駛前啦，駛前過咗雪糕筒，好過咗啦。咁啊，手掣後波左燈，咁啊到雪糕筒，咁啊扭晒左，扭晒左，係啊，兩隻字回兩圈，咁啊再望翻右邊，扭晒右，我入咗黃格啦。搞掂，拍完手掣空波，阿 Sir 拍好啦。阿 Sir 叫我哋再開車，咁我哋打燈入波，望右。安全嘅話呢，我哋就直接攞條右線出嚟啦。咁啊，做齊嘢，靠右，靠右。好，出到嚟，留意阿 Sir 俾我哋嘅指示。咁阿 Sir 話第二個路口轉右咁樣啦，我哋收到 OK。咁留意啦，第二個路口轉右啊嘛。即係話呢一個路口你要轉右靠右啊！如果唔係嘅話呢，你一對咗出去入錯線呢，咁就你知會點噶啦 ？OK 嗱，望兩邊都 OK 嘅，望到嘅嗱，記住轉右靠右啫，唔好夾埋架貨車度。記唔記得我哋如果右邊有車嘅話，左邊多數都要踩界先夠啊，係嘛 ？OK。望右擰頭翻埋去。如果唔記得嘅話，睇下另一條片啦。另一條片有講嘅。睇下雙白線一定要停啦，而且一定要拉手掣啦。好，兩邊望，唔得嘅，唔喐住。左邊有車，右邊泊緊位。兩邊都暫時未得。咁啊，再望啦。有時幾繁忙嘅呢個路口，咁有時等得耐後邊會撥嘅。總之應去就去啦，應去就去。OK。左邊走埋架 Benz OK， 右邊暫時 OK， 準備咯喎。OK 完成 OK 好，轉得出得爽手咯喎。衝行啲。呢架 double park 啦，突咗少少出嚟啦，OK， 唔好理佢啦。總之你見佢突咗少少出嚟嗰啲咧，最好就照做啦，最好就照做。好，跟住阿 Sir 叫我哋燈口轉右喎，咁記住先睇燈，雖然紅燈，但係前面肯定夠擺啊嘛，肯定夠擺就去咗先，OK。如果唔肯定夠擺就唔好跟住去喎，呢度望一望右，OK， 攞少少位。望多兩眼 ，OK， 好，準備兩邊望 ，OK， 等下大車走咗先 ，OK， 搞掂走得，好 ，OK， 望右，轉啦。呢度聽清楚阿 Sir 講啦，阿 Sir 話直上高超道咁樣啦，我哋收到 ，OK， 咁啊記住先處理咗呢盞紅綠燈先。睇下冇人仔啦，冇，暫時冇人仔，燈號 OK 走埋。咁我哋記住，以我嘅建議呢，用右線入裏邊個圈，OK 喎，通透喎，走啦，唔停啦，入啦，OK 搞掂。先轉好個右彎，再打盞左燈望左，出得，即刻要望住左邊，都 OK 嘛，吸多條。安全。
走人。好，然之後阿 Sir 叫我哋前面安全位置停喎。OK， 收到。我睇睇嗰兩個人嘅動態啦，打陣左燈話俾後邊聽，我會停低先啊，因為近人啊，所以咧慢車啲，慢車啲，望一望。OK， 唔使挨太貼嘅。OK， 就呢度 OK 嘅啦。咁阿 Sir 有特別要求喺邊度，你就照阿 Sir 意思。如果冇嘅話咧，就執生啦，揾個靚位自己停低啦。OK， 咁阿 Sir 叫再開車，收到，望右啦，定頭啦，開得啦，衝！嗱，即刻望遠少少，係咪有架死車突咗出嚟？嗱，如果你哋會直行直過嘅話咧，瓜緊100%肥佬啊 ！OK， 記住做齊嘢，最好等個小姐行埋上去就最靚添啦，咁樣啊 ！OK， 啊，有出有入啦，啊，有借有還啦 ，OK， 搞掂咗啦，繼續去，一路望遠啲，望上少少。睇下有冇啲車要借我嘅位，會踩過界。如果有嘅話咧，要小心啲，可能要收慢咁樣啦嚇，就一就啦。兩邊都 OK。嗱，嚟緊呢盞燈，阿 Sir 叫我哋直去喎。OK， 收到。咁記住都穩陣啲啦，陣間整個靠左啦，因為前面一開二，一條線開兩條線，穩陣啲啦。啊，做多唔做少啊嘛。嗱，兩邊望。姐姐啊，過埋 ，OK， 兩邊再望去得。嗱，呢架巴士最好唔好過佢啦，佢應該開噶啦。嗱，望一望，擺埋嚟，睇一睇，定一定神先，冇乜動靜，司機都冇乜反應。啊，有反應啊，有反應啊，咁咪開咯。兩邊望就得。因為點解咁講咧？呢個站唔係好多人上落嘅啫，而且個站好細。如果啲巴士哥哥咧，佢可能埋得唔好咧，咁變咗我哋唔3唔4又會經過佢側邊嘅，啊咁又突咗少少出嚟，咁啊有少少冒險咯。加上佢唔係搞好耐啊嘛，佢抌低幾個客就走噶啦，咁所以呢個位咧最好就輕輕黐埋巴士站，等一等個巴士落完客我哋先開，最好就咁樣。咁但係當然都要執生嘅。成日講有時啲同學仔會 WhatsApp 非常問啊，你條片嗰度咁，點解你會咁處理啊？咁通常咧，其實都係參考啫。但係咧，有樣嘢我係好欣賞嘅，好欣賞啲同學仔。你既然捉到錯處啦，即係知道考試嘅要點要注意啲乜啦。OK， 咁呢個係我覺得值得讚賞嘅啊。咁但係記住喎，揸車係靈活噶嘛，好似打波咁，球都唔同噶啦。你對住唔同對手都唔同反應啦，係咪啊？適當嘅時候做適當嘅嘢。所以就千祈唔好死板，條片係死板嘅，你睇嚟睇去都係一樣。OK， 唔好死板。嗱，呢度阿 Sir 叫我哋轉右，我哋收到，整個靠右，係啦，減速，對面睇住，右邊 OK， 路口 OK， 擰頭轉得。咁如果考路試嘅同學仔咧，就直去咯，唔使入嚟掉頭咯嚇，同一條路線啫嚇。咁好啦，掉頭步驟唔多講啦，靠左停低啦，手掣一波啦，望右打燈咯，我開車咯。前面到回軚係啦，就係啦，簡化個步驟啊，兩邊咁你哋考試梗係唔好簡化啦，係嘛？咁我依家拍路線片咧就精簡少少。OK， 回軚，好停定手掣，打右望兩邊啊，一波去得。嗱，呢度留意下啦，阿 Sir 叫我哋轉右喎。OK， 收到。嗱，緊要啊，非常緊要啊！先停好，點解咁緊要呢？因為你停唔好就望唔清，但係就算你停好呢，都望唔清喎嚇。係咪講緊廢話呢？唔係，我想話俾大家聽，呢個路口呢，上面衝落嚟嘅車可以好快好急，而且左邊呢，如果你哋有嚟過呢度嘅話呢，你哋應該會知道左邊唔係好望得通透，即使你停好咗都唔係好望得通透。好，所以我哋望清楚兩邊冇車。一出車要 check 多次左邊啊，有，就算你出咗都好，都要停。嗱，最好啦，嗱，唔係做妹啦，啊真係有車衝落嚟啊嘛。咁呢個反應呢，啊非常有信心啊。如果你能夠做到呢個反應，阿 Sir 對你好有信心。OK， 咁但係如果出車冇車咁，都要裝一裝。咁
咁呢度靠左喎嚇，阿 Sir 叫我哋燈口轉左，咁呢度靠左，咁都要裝一裝。咁其實咧，事實上考官監考一定多過你揸車，多過你行路添，甚至乎。咁所以你嘅一舉一動，就算你少少動作裝一裝，考官見到嘅，啊見到你做緊乜嘅，啊咦呢個同學仔有啲 sense 喎，識得裝一裝，我見到望唔通，啊咁啊個考官心裏邊就會覺得啊掂喎 ，OK 喎，啊就會咁咯。即係如果我自己理解係會咁樣咯。咁但係有時啲同學仔就誤解嘅，誤解咩咧？喂，裝一裝啊嘛，咁我係唔係都裝，係唔係都裝，但係就唔知裝乜嘢啊？唔知裝乜嘢，梗係唔好啦嗰啲，即係淨係得個殼，冇嘢嘅，冇料嘅裏邊都啊，得個殼得個樣嘅啊，咁嗰啲唔係我哋最想要嘅嘢啊！我哋想要知道究竟係望乜嘢，啲危險喺邊度嚟，幾時會有啲唔同嘅危險，咁呢個就係我哋要學嘅嘢啦啊！咁詳細講唔到咁多嘅。仲有好多可能性啊！咁有機會學車啊，學車嘅時候再逐一同你哋去分享啊，逐一去教俾你哋。OK， 咁呢度口水多得滯，已經上咗個山坡添啦啊！咁呢度大直路非常之容易轉嘅山坡啊，咁啊，所以就如果行呢條路線同埋另一條鯉魚門道嗰條咧，咁轉山坡我哋就唔使喺啲短位嗰度冒險咯。咁另外嗰條海皮線啊，即係四山街嗰條咧，由於啲路線好短啊，如果你真係做唔到山坡咧，我四山街海皮線嗰條片咧，都做咗幾個位俾你哋參考下。記住，因為有啲同學仔問翻輝 Sir 咧，咁有啲同學仔就誤解咗，唔係話一定要做，但係咧講緊話，如果路線短做唔到，盡做咯。如果你技巧夠嘅，咪試下喺嗰啲位睇下做唔做到咯。嗱，記住有兩樣嘢要衡量。第一樣嘢就係自己嘅技巧會唔會出錯先，做唔做到先？呢個第一。第二就係當時嘅環境究竟適唔適合做一個山坡？呢兩樣嘢係首要考慮嘅。OK， 嗱咁我又上咗山坡啦，嚟到呢度，阿 Sir 叫我哋第二個路口出翻市場方向。OK， 收到。望兩邊睇下有冇車入啦。冇嘅，去得兩邊望，搞掂走得。嗱呢度記住，我哋 cut 緊條線㗎，記住望一望另一另啊嚇。OK， 因為呢個螺旋形迴旋處，我哋經過第一個路口嘅時候咧，其實係 cut 緊一條線㗎嚇。咁嗰度記住望一望，嗱望咗啦。OK， 出得睇住電單車仔。OK， 冇乜動靜，冇乜動靜得過嚟。OK， 睇人好喎，一個人。OK， 整個一波，整個一波。OK， 呢個小姐收腳，咁我哋再靠右。OK， 即刻要望入去裏邊，嘉榮街裏邊究竟有冇障礙物？哦，有個警察叔叔，做緊嘢。咁我哋慢啲，就算後邊 boot 都係咁話噶啦。不過佢應該唔係 boot 我啦，兩邊望啦，因為前面係有需要收咁慢啊嘛。咁我就做翻自己有需要做嘅嘢就得啦，唔好理後邊 boot 你啦。OK， 咁但係記住，唔係話停就停，係咪都停唔係啊？盡量避免急停，同埋唔好係咪都停，有需要就停。OK， 嗱呢度唔好鬆懈住啊！轉完個彎有時好棘㗎呢度，嗱有啦，有架死車棘住啦，有個人添，即係整個一波，再左個燈望一望，擰一擰，個人安全咁啊攞位咯。咁阿 Sir 叫我哋停邊咧，多數靠右，有時會叫我哋靠左停。OK， 咁我依家模擬一次啦，靠右，咁咪靠右停咯。OK， 咁做齊嘢就得㗎啦。靠右唔使太近噃。OK， 停到埋嚟啦，停定啊，停定。咁啊手掣空波，不過後邊有警車，咁我就睇睇先，因為呢度始終禁區啊。OK， 冇問題，阿 Sir 唔係趕車。OK， 咁我模擬緊考完試就停喺度。OK， 好，手掣空波。跟住阿 Sir 話考完入去攞成績啦咁樣。OK， 收到，唔該阿 Sir。記住熄匙入波，搞掂，完成。有唔明隨時揾我，期待你出現。拜拜。